我哋今日三個又三位一體啦，咁有啲咩講？其實講下，其實呢個禮拜喺大陸先啦。嗱，我喺大陸嘅生活，今個禮拜咧，其實都3件大事。批評咯。唔係，俾我講先啦。我嘅生活可能同唔同你。我3件大事就係、第一就係朝頭早睇 NBA 季後賽，跟住然之後夜晚咧就睇呢個法網公開賽，咁然之後咧就仲有咧就係咧就不停咁樣好多特備節目個電視我講緊，就係呢個習總皇帝出巡，OK，去旅遊急不及待。咁其實佢好有中國合夥人 feel 啊，即係都係。即係呢幾十年我哋冇乜變過，我哋都係大佬一做得登基做咗皇帝急不及待，梗係非官方都要走去美國，大佬做翻少少認受先得噶嘛，係咪先？所以即係呢啲嘢其實睇你觀點與角度啊。如果譬如話，唔係你話譬如話第二個人做咧，咁啲網撚又嘈噶啦，又話你微美啊，又話你外國勢力啊，唔係佢要探親添嘅，係咪啊？習總要探親，佢有親人喺美國，佢有唔少親人喺美國㗎，唔係喺澳洲加拿大咩？都有㗎。係 OK 咁見到其實呢個零禮拜㗎啦，唔係一日半日嘅事。譬如話咁佢去咗拉丁啊，非洲又好似有去係嘛？好似非洲好似有去係嘛？咁然之後，唔係佢係點啊？李克強去啲李克強就去啲後嗰啲，係啦，佢係自己去啲發達國家。係啦，兩兄弟總之一坐正，咪你咁多嘢，大佬整翻個。名義上外訪，其實質旅遊啦，屌大佬，梗係要出去鬆一鬆啊嘛，鬆一鬆啲筋骨啊！我記得好似非洲有去咯，係啊，非洲其實講開咧係另外一炒開少少啊，係另外一單今個禮拜中國都幾令人注目嘅一單新聞發生喺加納啦。咁加納嗰度就今日咧就中國政府就搞掂咗個加納政府啦，就話咧。加納政府就應承啦，我唔會拉，咁然之後咧就而家咧就安排緊咧就去翻個樹林嗰度揾翻晒嗰啲人出嚟，咪人匿晒生嘅好死又好，全部匿晒喺個樹林度唔肯出嚟，咁呢個都係呢個其實咧唔好又以為加納嘅嘢唔關我哋事啦，其實咧近年咧如果你去旅行啊，所有嘢都係啦，我哋都係可唔可以叫做身受其害咧？即係譬如自己小心啲啦，譬如話。嗱，譬如舉例去歐洲咁解，歐洲咧其實近年咧，譬如特別啲大城市啊，米蘭啊、巴塞隆拿啊、唔係皇家，係馬德里啊，跟住之後譬如倫敦啊、巴黎啊呢啲咁嘅地方咧，你一定要小心啊，因為你唔係好多機會可以顯現到你香港人嗰個身份啊！咁你嘅殺人老笠嗰啲嘢咧，你係獵物嚟嘅，即係喺呢啲事情上邊。咁今時今日咧，即係好多，因為歐洲經濟唔好啊。譬如你倫敦已經係啊，去倫敦嘅朋友即係出少啲夜街，因為譬如夜晚老笠咧就專揾唔係亞洲人㗎啦，依家認住你係中國人嚟老笠。咁所以呢啲要小心。咁非洲亦都係啦，因為大佬即係譬如話今次發生嗰單嘢就係同個煤礦有關啦，咁其實又係金礦，唔係金礦係嘛 ？OK 咁我其實咧就今時今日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啦，就係話 OK 中國去所謂名義上去幫助啲非洲嘅國家，但係其實都好似殖民咁嘅啫。咁你又唔係淨係去投資，你投資咗之後咧，哇，仲有好多啲廣西啊、湖南同胞蜂擁咁樣走去，咁攞晒人哋啲job opportunity，咁所以多少會有啲妒忌噶嘛，大佬，咁有咩事出氣咁揾你啲友嚟出氣咯。我哋敝國啲人咁講噶嘛，我哋敝國啲人刻苦勤儉，咁你非洲呢啲咁嘅你唔夠撈懶低野蠻民族，係啦，又懶係咪先？咁梗係唔夠撈啦，唔關我哋事噶，講真係啲外國人太弱，你明唔明白？呢啲人太唔文明，你明白啦？佢先至會妒忌我哋咁緊勤力嘅。我哋而家去幫佢，係啦，天朝大國，我哋建設社會幫你，你睇唔過眼，話聲你聽，冇辦法嘅。係啊，阿牛好似成件事唔係咁嘅喎。幾冷血但係要知嘅，好似係角度咧，佢哋係成萬喺嗰個山頭啊，好多人啊，成萬個大陸人，全部非法入境落去。佢唔係建設加納，佢係掘加納特地。佢係去全部係非法點叫係咪移民啊？即係總係非法勞工嚟㗎。非法入境，非法入境嘅大佬。掘金㗎喎。係啊，咁佢唔係起廠搞嘢㗎喎。係啊，
兩樣都有，不過而家加納嗰單就係好似係 Eugene 咁講嘅。我係講緊中國人勤奮，你又同我講緊呢個咩非法移民？即係你話加納啲人成地都係金唔識執，而家係中國人去執，中國人咪做咯。喂，大佬唔關事㗎，話聲你聽，即係嗰啲非洲土著。大佬佢點會做嘢啫？成日屌你咁樣唔得噶嘛，大佬！喂，你既然你擺喺度浪費，食飽做嘢做愛係咪？你浪費生仔，喂，我哋中國人係咪先？刻苦勤我哋開採資源添啊！我哋幫你哋開採，話聲俾嗱呢度有金汁嘅。喂，大佬，你哋呢啲咁嘅非洲土著。唔文明嘅人，大佬有金執都執輸過人啦，大佬。阿牛首先第一樣嘢，湖嗰個叫泰山，泰山就佢好似唔係非洲人，非洲嘅係你要做資料搜集啊。佢係白人嚟㗎，好似係。第二樣嘢，加納都唔係咩土著嘅，加納都發發地，即係有啲發發地嚟㗎。你識唔識艾辛㗎你？係咪個奧巴馬咁嘅樣啊？艾辛啊，係咪個皇家馬德里來季即將重返車路士嗰個啊？係咪個奧巴馬咁嘅樣啊？型過奧巴馬喎，我覺得㗎艾辛。淨係得艾辛啫，其實其他人個個都似奧巴馬。奧巴馬真係似非洲人啊，艾辛個個都係似白人嘅。好住嚟㗎嘛，奧巴馬都好住嚟㗎。阿牛，你講嗰度叫做新幾內亞，係咩？係嗰啲真係巴布亞新幾內亞，係啦。山姜。喂，但係唔使驚，今時今日做中國人，因為我哋個國家強大啊嘛，有乜事有乜紛爭，我哋阿爺幫我哋搞掂晒啦。你非洲國咁啊係通常都係一招嘅啫，派錢咁啊搞掂啦，台底搞掂 ，OK。咁所以係唔使太擔心嘅，不過有少少小紛爭啦。咁啊 back 翻過嚟啦，死幾廿個嗰啲全部臨時工嚟嘅啫嘛。湖南人啊，多數今次死嗰啲，係小事啦。湖南人係咪先？死幾咪係咯？李旺陽都係咁死，係咪先？你唔好擁抱佢，唔好擁抱佢啊！唔好擁抱佢啊！係啊！阿陳文老師係一陣先講嗰啲嘢。咁啊，我哋翻嚟咪我哋講頭先講緊嘅就係皇帝今個禮拜出巡啦。咁其實喺國內咧有我諗有兩樣嘢都值得大家講下嘅。第一就係終於第一次我自己覺得啊，見到皇太后啊，係咪叫皇太后？皇太后咧舐咗嘢，即係少舐嘢啦。因為嗱，即係自從佢登基咗之後，皇太后嘅口碑非常好噶嘛，啲話衣着有品味啦，全部 made in China 啦，着啲衫底褲胸圍我唔知啦。咁但係總之出邊嗰陣就 made in China，入邊內裏咧就唔知啦。咁但係今次終於俾人哋睇到佢一啲唔愛國嘅表現啦。係咩？就係佢唔知去睇一個表演嘅時候咧，就攞咗一部手機出嚟，部手機俾人 close up 影到 iPhone 5。OK， 咪住先，係啦，我知係個殼嚟嘅先，冇錯。屌，喂，大家我先講埋先，因為國內網友咧就好大反應，就喂搞錯大佬，咁樣有兩個問題，第一你唔愛國太后，第二就係喂人家美國係我哋嘅咩啊美帝嚟噶嘛，敵人嚟噶嘛，咁你會唔會俾人哋全球定位追蹤啊大佬，係咪先？你嗰部電話係咪就咁喺街度買同蘋果買㗎？唔撚係啊嘛，咁樣即係好多呢啲咁嘅揣測啦。咁但係我同阿牛第一個反應其實一模一樣嘅，屌你老母，你點知嗰部嘢係真係 iPhone 啫？大佬，我哋喺國內，我哋朋友身邊着緊嘅 Chanel 嗰件衫，帶住嗰個 LV 個袋，同埋揸住嗰部 iPhone 嘅電話，我哋都冇辦法可以知道係真，甚至去到飲嗰支紅酒都唔知係咪嘅咁啊，大佬！你點知佢係咪國產啫？係啊，咪先？可能係 Android 嘅啫嘛，大佬！你唔好又話冇啊！你上淘寶揾下，係 Android 嘅 iPhone 我梗係知有啦，把啦，我梗係知啊！喂，你知唔知啊？唔好屈得又屈啊！阿媛媛，係嘛？媛媛唔屈得。嗱，唔係我話俾你聽嗱，而家成日講啲失德嘅大陸人喺香港啲言行舉止，我真係想講，同手機有關咧，我又想講下有一個咧，即係同一啲失德嘅香港人咧喺大陸嘅一啲咧，即係嗰啲言行舉止，就係同手機有關嘅。唔係近年咧，即係好多香港，我唔知你有冇啊？嗱，我唔知有冇同你對夾過㗎。近年有好多香港人咧，即係嗰啲男士啦，主要都係男士啦。咁你知上到去，梗係溝下女啊，當然嗰啲咁嘅嘢啦，係咪先？咁溝下女，咁條女就開始，梗係會問你買下手機啊，之類之類㗎。你知我越嚟越多身邊有啲人係咁嘅，就係喂
譬如話舉個例，譬如女想叫你買部 Samsung 啊，最頂級嗰隻牌子啦，我唔知㗎啲咩牌子啦。咁佢話得買俾佢5、6千蚊嘅價值一部電話。咁啲香港人而家係咁嘅喎，喺淘寶度就買部咧山寨俾佢啦。咁咧如果我諗阿牛就好清楚啦。喂，你買翻嚟嗰部機一模一樣㗎，無論個盒啦、行嘅 system 啦、成部電話，你揾唔到一樣嘢係似山寨嘅。OK， 咁買翻嚟嗰啲仿真品係啦，送俾條女啦。咁呢樣嘢我唔係呢樣嘢已經幾狗餅㗎啦。OK， 即係仲要話俾條女聽，呢個係正版嚟嘅，堅持係正版嚟嘅。咁呢個講大話已經唔好啦。佢仲有一樣衰係咁喎，而家好多係咁喎，就個個都係。用咗大約半年到啦，佢會同條女講啦，因為準備分手啦嘛，條女要換話啦嘛，咁佢準備同女講，喂，嗱呢部電話，喂借翻俾我幾日，我幫香港有個咩 version 要 upgrade，咁咧就攞翻佢，攞翻走佢，順便撇埋條女，咁啊將部電話又送俾第二條女。OK，哇，咁嗱，我不嬲，你覺得呢個唔係係呢個兜比咪好咯？係咯，阿牛面兜兜呢個我覺得同屙屎真係冇乜分別㗎喎，大佬，係咪先？你哋覺得有冇問題先？真係越嚟越多香港人係咁㗎喎，係咁。咪以前都有咁㗎啦，係啊，但係可能冇。唔係喎，但係送樓機。以前我哋嗰代。我啲朋友買嗰啲電話，真係買就買真係嘅，送就送咗俾佢噶啦嘛，大佬。Innocent 好多。唔係講你啊，你嗰個年代，你嗰啲朋友啊，係大概係5年前到啦，應該。係。大概10。而家5年到一代㗎啦。10幾20年前到係點樣咧？即係嗰時候我啊吸緊女㗎嘛。係。喂，嗰啲我哋可以喺廟街買條豬耳繩俾佢。喂，嗰啲咩吊嘴又好，乜撚嘢都好，送俾佢，佢好得開心噶咯喎。唔係嗱，嗰個就係20年前㗎啦。你記住，好多年前咯。你記住，只係我哋國內嘅女仔貪威識食，唔係以前咁，你明唔明白啦？以前係唔識貪威，唔識食啫。哎呀，我有件豬耳繩，明知係豬耳繩，我好開心，好滿足。少。而家已經唔同啦，問題唔係出住個香港嘅男人身上，係條女身上。喂，條女升呢咗咯。係咯，無啦啦要呢啲咩 iPhone 5啊，咩三星手機，喂有冇搞撚錯？係咪先？唔係我想唔係你頭先講嗰個情況糾正少少，嗰個係20幾年前，啱啱經濟改革開放，香港人上去深圳二線，係因為嗰啲佢溝女，嗰啲女咧。就係未見過世面嘅，你可以用一條豬耳繩呃佢。唔係佢都知係豬耳繩嚟嘅。唔係有啲唔係咁講咯，佢豬耳繩都好開心咯，係啊，即係呢個係要求問題啫嚇。咁但係今時今日，我頭先講個 case 係訛騙嚟噶嘛，大佬係咪先？你冇話俾人聽嗰部，你唔話俾人聽嗰部手機係山寨已經夠衰㗎啦，你仲要攞翻食完仲要拎翻轉頭喎，攞翻呢一樣嘢咧。就真係有啲相抗。係啦，越嚟越多我話俾你聽。同你講係真定假，我冇話俾你真定假，即係呃你啦。我話俾你，如果話你係堅嘅，咁先呃你啊！你冇證據話佢係。嗱咁啊，開頭條女叫你送，佢梗係要叫你送部真㗎啦。係啊。係咪有啲話送？我假設你係送部真嘅，都係訛騙嚟嘅。假設咗啫。即係唔通我同你講阿牛，你整你幫我落樓下整個餐叉蛋飯過嚟，你整個流嘅叉蛋飯，你冇講話真定假。講真唔得先，我落買部 iPhone 5，我都冇話真定假㗎，即係唔通話哎呀叫買部堅啫？喂，啲女仔係消化咗你買部堅啫啦嘛，佢唔會同你講話買部堅㗎。係咯，呢啲就只係佢自己冇好核實，同埋冇好做足功課。唔係，佢都而家咁係咁講。而家喺國內生活嘅人，無論你係中國人都係香港人啦。喂，其實真假已經麻木晒㗎啦，冇乜所謂㗎。最嗰部嘢 work 嘅啫，係咪先？唔係真係㗎，係個女仔渣。而家我啲朋友一揦起手，俾佢知㗎啦，重量已經知啦。你個 friend 唔係啊，嗱，我得閒真係 show 一部俾你睇。我曾經見過一部，最近似得好緊要啊，真係㗎。我係2部拍埋一齊比，所有重量、手感、所有嘢係一模一樣㗎。速度咧嚇？
速度咧，速度好難講，隨時經過部真嘅話俾你聽，真㗎，我揾次出 show 俾嗱 OK， 但係因為而家有好多軟件咧係可以一入去嗰啲咁嘅8套就可以 search 到嗰部嘢真定假嘅。嗱，我哋 back 翻去第一夫人啦，咁就部手機喺網上啊、微博啊就嘈得好緊要啦，嘈咗一輪啦，咁就話，咁我覺得今次係第一次第一夫人少奶咗啲嘢啦，咁但係就另外呢個冇乜補充啦，咁第二樣咧就嚟緊嘅星期一啦，哇，呢個就緊要，將會同奧巴馬有一個非正式嘅會面，好似高爾夫球嗱，即係你一定要講明係非正式嘅，因為咧個正式都等唔到啊，我哋呢邊等唔到，OK，咁我哋即係咁，所以你自己去猜度究竟邊個強啲啦，OK，咁然之後咧就星期一就要去見奧巴馬啦，咁你話明非正式，由你嚟見我係咪先？喂，我唔得閒係應份噶嘛，咁我而家咪騰少少時間俾你咯，不過 sorry， 我老婆咧嗰日就有事，唔係 shopping， 因為我女咧星期一12歲生日 ，OK，咁我個老婆阿奧巴馬就話 Michelle 咧永遠都係將家庭擺喺第一位嘅，sorry。我係唔得閒見你嘅，咁所以咧你就兩公婆，我啊打單拋嘅啫。係啦，咁中國網民咧就覺得，喂，哇，你搞緊錯啊！呢啲唔係對等嘅咩會面喎。係咯，我交個老婆出嚟，你整翻個老婆俾我。咁然之後咧，成個禮拜咧，你見到咧喺中央台啊，或者所有其他嘅電視省台啊，嗰啲時事評論咧，嗰啲中國問題專家出晒嚟啦，就嗱。話俾你聽噶啦，美國呢啲係我哋敵人嚟噶嘛，你睇下我哋天朝大國啊，皇帝登基咁啊，我哋去到嚟揾你，你都唔撚俾面啊，咁所以你知道美國係我哋嘅，唔係我哋朋友嚟噶咁樣，同埋我哋就算同佢 friend 都係有限度 friend 噶咋咁即係就係咯，凡事係兩面睇嘅，係，即係你嗱，真係以我為例啦，好冇？即係以我為例，我唔可以話邊個啦。如果我打單拋，而個朋友拖埋個老婆同我一齊去夜總會，我屌你老母咩？你有冇搞撚錯？咁而家習總冇話要去，唔啱嗰個人就梗係帶老婆出嚟嗰個。喂，講真好老實啦 ，OK， 唔好話夜總會啦。我出嚟食飯，阿傑斯你帶埋個老婆，阿耀尊咪阿藍斯你又帶埋老婆出嚟，唔好鬧老婆，你有冇搞撚錯啊？唔係，係咪有問題先？而家我哋傾國家大事，我哋傾咗出去玩，你班你班友，你又帶埋老婆出嚟，你等件事我好冇癮嘅喎。嗱，我代表習總或者代表中國人搏一搏你先。我好冇癮喎。因為喂，我而家約呢個就呢個你講嗰個不無道理，但係而家問題你要睇翻我約你個 location 喺邊，我一約你喺華盛頓見啊嘛，我唔係約你喺拉斯維加斯。如果我約你喺拉斯維加斯，我唔帶老婆嚟，但係我一約你喺華盛頓，我梗係帶埋老婆嚟啦，大佬。係啦，假設我。咁你而家你老婆唔撚得閒，你唔啱先，即係假設我要約一個朋友去深圳嘅夜總會玩，係咯，喺深圳嗱你帶老婆嚟咁啊，我係真係反面啦。講真，如果阿碌帶佢女朋友嚟，我都係反面㗎啦。你唔好開人名仆街。阿碌已經爛晒檔㗎啦嘛，唔怕㗎。喂，咁阿碌有個女朋友㗎。喂，我哋去夜總會，深圳夜總會，阿碌主場。阿碌住深圳噶嘛？阿碌帶埋個女朋友嚟，喂，我真係唔妥啊！嗱，阿牛咁樣唔啱啊嘛，即係某程度，喂，講真，而家係我哋習總唔啱，你唔好屈人。嗱，簡單。阿牛，你呢個假設定咧就係佢哋去夜總會，如果唔係一早約埋過去華盛頓係玩換妻咧？唔係我帶我咁正嘅老婆彭皇后過嚟，我都唔介意砌你嗰好似加納咁嘅 Michelle，你都唔帶埋嚟俾我砌大身咁嘅，唔係喺阿習總喺大陸裏邊，湖南嘅有，四川嘅有，黑掹掹嘅味，正室嚟喎，唔係大家玩下換妻啫，你都收埋老婆。咁真係真係嗱，你夾硬話習總有錯咧，唔係我都覺得係有少少錯嘅，即係人哋一早唔係人哋都成個禮拜前話俾你聽我女生日，咁你遠道而嚟到，咁你都應該識做啦。譬如話喂大佬，人哋個女生日，咁你咪應該送份禮物啦。咁譬如你應該帶有中國特色嘅嘢去，譬如話喂，你個女生日嗱，我送部
國產 iPhone 俾你，好嗎？或者仲喂，我整個蛋糕俾你食，啊呢個蛋糕咧包你食完變 Iron Woman 嘅，有鎘有鉛有金有銀有銅鐵石乜都有嘅，食完即刻變 Iron Woman， 係咪先？咁你有物你又一定你有啲表示啊嘛，又或者喂咦唔係話阿奧巴馬你個女係咪咦啱適逢而家7月咯就嚟暑假，喂不如咁啦，嚟個中國遊學啦，喂我遊學團啱啱遊學團咗個暑期去邊啊？梗係海南萬寧市啦，嗰度個校長未玩過黑妹啊嘛，係咪先？嗱，第一，佢可以隨時過去海南你表示，咁人哋咪唔會及你咯，屌！但啱啱香港有個最大嘅大陸嘅遊學團咧，就因為政治嘅問題咧就 ban 咗，係，所以本來去遊學團而家都去唔到，但係佢隨時歡迎去三亞嗰度，係俾人玩。唔係呢啲唔值得講啊，姚千對唔住，呢啲我覺得香港嗰啲暑假你仲要安排仔女翻大陸遊學團呢啲，即係等同去菲律賓㗎啫，你死咗唔撚抵可憐啦！唔係呢個調轉，呢啲人根本呢啲人都唔識點樣做人老豆老母啊！呢個調轉直情係有大陸來香港，同埋有香港過去大陸嘅，係而家係大陸落嚟香港嗰啲全部 ban 晒。OK，因為有政治審查，全部 ban 晒。咦？點解咧？因為蝗蟲咯。哦，即係驚你洗佢腦。係啊。哦。嗰啲幕後嗰啲，人哋大陸聰明喎。我哋國內咧就真係利用我哋自己啦，講啲優勢啦，話我聽。係。即係你明知奧巴馬個女有鼻敏感噶嘛？係乜？係咁犀利嘅。知喎，你又知喎，係咩？因為佢養隻狗都唔會有毛噶嘛。係啊。記唔記得啊？唔記得啦。嗰隻咩？係咯，咪帶啲藥去咯。唔係。咁你咪喺中國帶隻狗來咯。喂，大佬，我喺大陸見親啲狗怪街市嗰啲都冇毛嘅喎，係喎，冇毛啊，都唔喐嘅，係咯，你應該帶隻狗去嘛，甚至乎與狗團全體，甚至乎賀生日，我帶日生嘅落去啦，都冇問題。啲毛咪掹鳩晒佢咯，即時湯俾你睇，散咗啦，散乜？喂，大佬，我哋冇約束㗎，嗰個權力嗰個問題㗎嘛。係啊，喂，來你中意抄查得，喺啲美國就唔掹得嘅，喺我中國掹咗出嚟先俾你，嗱，呢啲咪識做啦。帶隻山勾勾去抄查去，嗱，俾你玩2個鐘頭，跟住就即湯，係啦，喂，咁即刻喺深圳裏邊全套服務，白宮有得玩，有得玩，有得食，哇，幾正好嘢咧，係啊，中國人最緊要係食嗱，我哋將民以食為天，就推介俾你奧巴馬個女，咁啊，話得啱晒，所以好嘈吵啊！發覺即係呢個禮拜喺內地。但而家大陸都好開心嘅呢單嘢，即係話係阿彭麗媛就贏咗，就贏晒，係人哋阿加納皇后唔敢出嚟見佢，人哋個老婆照塊鏡，望一望幅相，我都係唔好出嚟啦咁樣，哇！打飛機打到飛晒出嚟嘅，係啊，自我感覺良好㗎，即係由於話奧巴馬老婆匿埋咗啊嘛，匿埋㗎，唔係啲國內咁講，唔好意思，我哋嘅結論，4個人企出嚟影相，即係佢老婆對老婆就唔係呢啲都係咁㗎啦，呢啲都係咪就係到最後咪就係一個問題各自表述咯，即係美國就話喂，我老婆要去我女個 party，OK，咁然之後就咁啊，我哋呢邊就話人哋個老婆唔夠啱見我哋咁樣咯，係咯，冇辦法嘅。嗱，咁趁呢個時候咧，OK，咁應該咧，我哋帝國咧應該送多份禮物俾奧巴馬。我哋咁多啲喺三亞海天盛宴嗰度咧，係啊，開 party 嗱，俾你冇錯，你其實嗱，好啊，我講埋先，係派禮換唔怕㗎。係啊，慣㗎啦，唔係喎，我覺得仲有樣嘢可以做得更加得體嘅。你啱提起我，即係又講海南，你明知人哋個女生日12歲係咪先少嗌？咁你梗唔係揾個 auntie 嚟招呼佢？你梗係今次隨團應該有邊個人喺度啊？郭美美啦，你梗係揾郭美美去招，大佬對翻口啊嘛，係咪先？揾郭美美就招呼翻奧巴馬個12歲個女，咁然之後可能就我順道帶佢去海南啊，唔係帶佢去拉斯維加斯，郭美美好熟㗎，係咪先？係，一個籌碼都40萬，係咪先？帶佢去賭翻幾鋪，跟住先再去海南島整翻個盛宴，跟住咧就認咗係啦，咁咪認咗奧巴馬個女
做姊妹，係啦，咁歐巴咪契爺咯，係咯，郭美美就有契爺就奧巴馬咯，係咯，多過唔多，咁你先親上加親嘛，屌股市都係咁撚樣㗎啦，係咯，和番啊嘛，通番啊，係咯，和番嗰啲叫做係啱咯，郭美美去和番，哇，簡直點撚咁撚差嘅啲紅十字會我都捐錢啊，大佬，點解我哋個國家啲外交手腕咁撚差㗎？屌，冇咗我哋真係揾我哋，冇咗我哋嚟做呢個國師啊，係啊，我哋個國師又唔生性，係咪先？咁樣咪中美冇問題咯，係咪先？咪邊緣化小日本咯，屌你真係唔識做，釣魚台即刻就攞翻，係啊。